Hello，大家好啊，我係 Mighty 啊，歡迎大家又嚟到攝影實驗室啦。今次咧，我哋就會試下 Umbrella，到底咧用唔同嘅燈具咧，係咪可以照得光呢個遮啦？因為好多時候咧，有好多人就話咧，如果用小閃燈咧，佢太細咧，係冇辦法 cover 晒成把遮嘅，要用到咧比較大啲嘅影樓燈。咁今次咧，我哋會用小閃燈啦 ，Profoto 嘅 B10 啦。同埋 Profoto 嘅 A2 咧，去試一試係咪真係冇辦法照得晒成把遮啦？喺開始之前咧，希望你可以訂閱啦，同埋留言讚好，咁我呢個頻道咧就可以繼續咧會俾 YouTube 去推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呢條片噶啦。咁首先咧，我講一講而家我嘅 set up 啦。呢度咧就會有把 Elinkum 嘅 Deep Umbrella，個直徑咧大概係108cm 嘅，即係大概3尺半啦。咁我就裝咗一個 adapter 落去，俾 Profoto 用嘅。咁今次咧嘅測試咧，我會用到測光錶先，就睇一睇佢邊緣位置咧係咪有光嘅。咁我哋先試咗 A2 先啦。好 ，A2 咧係一個普通嘅小型嘅燈啦。咁我哋先將佢嘅 power 咧去到10，咁佢係100火嘅燈嚟嘅。咁我哋咧就喺埋邊測一測咧，佢正中間呢個位置咧嘅光有幾多先啦。好，而家咧我會用125分之1秒嘅。咁咧佢係要用 F29，咁都頗光嘅。咁我哋睇下側邊啦，就用 F18，咁去到最邊緣位置就係 F6.3嘅，即係話咧佢應該咧係可以 cover 到呢個邊緣啦。咁我哋嘗試下咧，將個 power 咧較細啲，9咧就會係50啦。跟住1/4，咁我哋直情咧簡單去到5啦。我哋淨係測個邊緣位，頭先咧係6.3嘅，而家咧已經去到1.1啦，即係話咧佢應該都有光嘅。我哋再去細啲，去到2。咁去到0.5，即係話咧持續地咧應該都有光俾佢嘅。我哋將佢個 power 咧去到最細，就係0.1。咁佢哋出 EU 嘅，即係咧冇辦法測得到啦。咁我哋嘗試下慢慢調啦，調到1咧，佢都有0.5嘅。我哋試下0.5，就 EU 啦。0.7咧。0.5、0.6到 EU 啦，大概咧我諗咧，如果用 A2 嘅話咧，呢把遮咧都可以 cover 得到嘅，但係一定要1以上先至會有好微弱嘅光出現嘅。咁大家就可以用測光錶嚟睇翻。咁我哋都發覺其實佢 power 越細咧，佢呢個位置咧就啲光就越嚟越少嘅。咁我哋試下用小閃燈啦。小閃燈咧，我哋就會將佢校到最闊啦個光，因為咧佢有得校個光嘅出嘅角度嘅，我哋就校到最闊。而家咧我哋一樣咧都係用到 full power 嚟試一下。好，轉翻125分之1秒。佢中間咧係3.6，側邊咧係18，最邊緣位係 F8嘅。咁即係話咧，佢都可以照得到側邊。好，我哋將佢直接去到 power 最細。咁呢個咧係 A10 嚟嘅，所以佢最細咧應該係0.2嘅啫。我哋淨係測邊緣位。
係0.63嘅，所以咧同頭先 A2 咧都係一樣啦。佢去到咁弱嘅光都好啦，佢都係有光俾到佢呢度嘅。咁我哋嘗試下將呢個燈個角度咧去到最窄。頭先咧邊緣位咧係6.3噶嘛，0.63啊係應該。我哋試多張。咁佢都好似係有光嘅，係0.56。咁我哋試下去到 full power 啦，係6.3嘅。咁即係話咧，佢一樣都會有光咧，去到呢啲位置嗰度。好，而家咧我哋就用 B10 將個燈咧同個遮咧都係邊緣位啦，而家平排咗。咁啊 full power， 咁啊相當於 full power。如果 A2 嘅話咧，就係多250火同埋100火嘅關係啦。好，嚟多個。咁啊要用 F51。咁好明顯咧，其實側邊咧都有啦。都係22嘅讀數，咁我哋將佢去到最細啦，或者去到2啦。咁佢係1.4嘅，咁當然明顯地咧係會比較光一啲啦。我哋用相同嘅 power， 到底係點樣咧？我哋就用 B2 同埋 A2 同埋 B10 試下啦。我哋直情咧將個閃光燈咧，我哋測遠啲先。好，而家呢個咧位係4.5嘅，咁我大致上咧擺埋落去啦。好，因為大致上咧佢哋都係爭大約1級光左右啦，所以如果呢個係3嘅話咧 ，A2 咧就要4啦。咁我哋先睇一睇個讀數先。我哋裝咗 B10 就試咗 B10 先啦。正面5，骨位4.5，邊間2，5 4.52。咁我哋而家換翻咧個 A2 落去啦。頭先係4.52嘅。咁如果相同 power 情況底下咧，佢都係一樣咧，即係就話呢個燈頭咧，其實對於佢嚟講咧係冇關係啦，而影響到佢照唔照得光咧，其實係個 power 啦。好，我哋嚟一次啦。咁而家係4嘅中間位，係4.0嘅，跟住側邊3.6，最邊緣1.4。咁即係話咧，佢嗰個火嗰個 power 咧，雖然相同都好啦，因為呢個光位個燈頭嘅大細咧，其實都會影響得到佢可唔可以去到邊緣位，係咪有相同嘅 power 嘅。咁呢個實驗咧就係咁樣樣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從數據方面咧就知道到底燈頭同埋呢個遮嘅大細會唔會有影響啦。power 一樣，其實就會影響得到噶啦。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喜歡影片嘅你，記得 CLS、comment、like、share，記得撳埋訂閱同埋隔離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影片啦。